各位街坊執筍嘢嘅時候到啦，總價咧22萬，可以攞得一套複式單位啊，買一層送一層嘅，首期6萬蚊上車啊，月供千零蚊，毫無壓力啊。咁亦都可以選擇俾我哋託管嘅，租金咧千幾蚊，以租代供啊，已經有好多租客租緊嘅啦，帶埋租約啊。咁屋苑咧有清水樓同埋精裝嘅，如果買翻去自己住，可以選擇清水樓，設計翻自己中意嘅風格。咁屋苑究竟幾靚仔咧？我哋即刻上去睇睇。依家咧上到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啦，差唔多實用去到500尺嘅複式單位嗱，入到門左手邊咧係我哋一個衛生間嗱，呢個空間夠晒闊落啦嗱，睇翻我哋右手邊咧嗱，一排嘅一個儲物櫃、鞋櫃都做埋俾你啊。咁再睇翻我哋呢個廚房啦，開放式嘅廚房啦嗱，2-3個人喺度食飯完全夠用噶，呢個位置夠晒闊落噶。睇下我哋一廳啦嗱，咁大一個廳。去到咧5-6米嘅一個長度，嗱睇翻出去咧就係我哋演似一個山景啊、湖景啊。講真嘅，2-3個人翻嚟住冇問題噶呢個屋苑。咁我哋睇翻2樓係點樣嘅設計咧？嗱2樓咧上到嚟咧可以見到咧可以放低一個1.8米嘅大床啊，一排衣櫃都做埋俾你啊。嗱仲有一個衛生間俾你喎，咁你半夜起身咧都唔需要話落到樓下上洗手間嘅，夠晒便利啦。咁依間呢個屋苑咧講緊咧係6萬蚊嘅首期就可以上車啦，以租代供啊！中意呢個安排咧，快啲揾我 table 帶你過嚟執翻間啦〜